好，大家好。咁啊，閒話德國週末啦。咁樣德國人咧就我哋呢個地方咧就非常之適合種葡萄樹嘅。咁之前你如果有留意我嘅幾集講呢個莫塞爾河同埋萊茵河谷咧，你就可以見到有無限咁多嘅葡萄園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屋企個葡萄樹啦。咁啊有差唔多50-60年嘅歷史都會有啦，我諗。咁呢個地區咧就好適合種葡萄樹嘅，因為咧佢日頭嘅日照嘅時間好長好長啊，差唔多有16個鐘頭嘅日照時間啦。咁葡萄樹咧就非常之容易生養嘅，咁基本上你就剪一剪呢啲多餘出嚟冇呢個葡萄嘅呢個樹幹啦，揾把粗啲嘅鉸剪去剪佢咧，咁啊得閒修剪一下就會容易咁樣去剪到，就會好容易咁樣去打理㗎。其實好簡單㗎。咁啊我就試下睇有冇真係有菩提樹啊，係咪真係有菩提子食？咁啊有好多菩提㗎，咁啊大家可以見到㗎。你揾到入邊啊？細細粒嗰啲咧好多㗎，一棵樹可能有20-30斤都唔止啊！尤其佢靠路邊嘅呢一段啦。